今日我同屋企人一齊去西貢半月灣，話佢已經講咗 N 年。今日專登帶埋個仔出嚟行下山，釣下魚，好過喺屋企玩手機。喺呢度算小巴，唔係咩？係咪呢度？半月灣三位，係咪40蚊來回啊？係40蚊來，可以坐船過半月灣即係廈門灣，要行過去橋沼島坐船都得，兩邊都要低時間啦。呢啲翻嚟嘅時間，影張船開咧開35分。你行個圈先啦，或者搭半行翻嚟呢度啊。即係就可以坐一陣就行個圈，搭半行翻嚟呢度啊嚇。拜拜。我哋大概搭咗10分鐘船，就到咗半月灣碼頭。唔係喎，呢度好淺喎。喺度啊！嗯？我哋喺碼頭釣魚，釣咗1個鐘頭左右，魚毛都冇一條。泳灘後邊就係營地同埋燒烤場地，好適合同家人或者同朋友一齊嚟玩。唔凍啊？唔凍咩？凍啊！好凍啊！呢個石灘適合浮潛，可以趕海或者釣魚。菠蘿包，菠蘿包絲。我哋由菠蘿包公仔呢個路口開始走去橋咀島，行程大概1個鐘。冇黏嘅，已經打晒啦。 8月份都冇啦，8月、10月、9月份、10月份冇啦。冇啊，我記得有年我哋係冬天。東澳島啊嘛，東龍島啊嘛。都有㗎。我哋唔係冬天。唔係啊，有年你哥你哋年尾出嚟㗎。哦。我哋東龍道，但有黏㗎。你東龍島你哋去過次啊？黏車同你哥去過次啊。還有介紹舊城幾多普通話？係啊。係咩行？冇行咁快。冇行太快會後悔嘅，挺啊！哇！
啲咁多水唔時得幾難啊！釣咗1個鐘，釣到一條沙鑽，最後送咗俾一位大叔。去碼頭嗰度裝啲水啊！我哋搭貓記2點鐘班船返西貢，喺一間叫金雞茶餐廳食飯。呢度啲海南雞飯幾好味，唔知係唔係太過肚餓嘅原因，連雞都覺得幾好味。最討厭就係粗威凍啊！回流雞咪冇咁甜。唔係病啊！食飽飯之後，我哋沿住嚟嘅路線搭車返去。